唔好咁開心啦，你係我 model 嚟㗎嘛，我影相咯。你做咩行啊？你想點機啲㗎？你係我 model 嚟㗎嘛，唔好唔開心啦，我哋去影相咯。OK，喐身得㗎啦，都喐身得㗎啦。你食丸仔？你唔好你知唔知食丸仔得㗎？你點解？唔好理我啊！唔好理我啦！咁樣食丸仔會累死你㗎！關你咩事你啊？冇執啊！你點解會變成咁㗎？你冇執啊！你點解仲笑啊？我講嘢啊！唔識得講。你知幾多次就飲幾多次啊？唔係咁大我。係聲下。啱啊笑啊！我最想多謝嘅，梗係少年警訊個機構去搞今次嘅比賽啦。如果佢唔搞呢個比賽，我都冇機會喺呢度同大家講嘢啦。其次我想多謝嘅就係佛教黃允田中學校園電視台嘅一班同學啊、導師啊，特別係阿 Pan Sir 同埋阿禮 Sir 叫我參加呢個比賽嘅，因為係最深刻嘅感受啊，梗係好扮獨有好辛苦咁喺個地下度抽搐啊，又流汗，又流眼淚，又流鼻水，乜都流晒，嗰個真係好恐怖嗰個樣，真係我呢世都唔會吸毒噶啦，我諗。其實你哋有膽吸毒，咁點解你冇膽去戒毒咧？唔通你哋真係咁驚戒毒個過程？因為你哋驚啲咩咧？不可一不可再，你哋都唔好試第一次啦。試咗好似我喺個鏡頭裏邊咁辛苦，我諗你哋都唔想㗎。我拍嗰陣時都好唔想嘅。